正南嘅高層海景係咪好舒服呢？大家好啊，又係我香港置業黃埔區嘅陳生。今日我哋嚟到海濱南岸嘅7座，睇一個實用432尺、間隔屬於兩房嘅單位。事不宜遲，我哋一齊去睇睇。客廳屬於長方形嘅設計，而且係冇走廊位嘅，咁令到整個空間發揮到極致。咁景觀兩個房間同埋客廳嘅景觀係一致嘅，咁全部都係高層正南海景。廚房大家都睇到儲物空間係非常之十足嘅，而且佢呢個戶型嘅廚房係整個海濱南岸最大嘅。好，咁嚟到呢度今日介紹就差唔多啦。如果邊位想查詢一啲紅磡區內嘅1、2手資訊，歡迎致電本人。多謝。